過咗咁耐，應該都可以講啦啩，一拳就打到鼻屎都飆埋出嚟啦，係咪啊？真係啊！大家好，歡迎大家來到林之甜品，我是思欣。有件事咧，我想講好耐噶啦，但係咧又驚咧嗰個時候講嘅話咧，就會咧即係傷害到一啲家屬啊咁樣，所以咧我就唔敢講喎。咁而家咧，我覺得過咗咁耐，應該都可以講啦啩，唔係講我自己啊，唔好咁過敏啦。之前咧咪喺咧中山捷運站咧有啲隨機斬人事件嘅。咁咧嗰陣時候咧，成個新聞咧就係鋪天蓋地咁樣咧，就去報導咧嗰個人咧係點樣策劃啊，點樣去喺個電腦度輸入啲乜嘢啊，點樣計算啊，買咗啲乜嘢啊嗰啲。咁嗰陣時咧咪分析得好仔細嘅，我嗰時都已經唔想再睇啦，我心裏邊喺度諗緊，唔好再講啦，唔好再講咁仔細啦，因為我覺得有啲人就係佢可能本來都冇諗住呢樣嘢嘅，睇得咁仔細咧，嗰啲傻人啊、變態嘅人啊，睇完之後咧就仲衰。即係好似咧已經輸入咗一啲程式喺個腦度咧，有個根基打咗底，原來可以咁樣做，變咗咧個 level 咧由呢度開始咧就繼續 upgrade 上去咁樣，我覺得真係非常之唔好啊！咁而家咧以我自己嘅親身觀察咧，就基本上咧好多嘅捷運站咧都有警察咧喺度站崗嘅，咁啊成個感覺咧就安全咗好多，同埋咧月台又好，車廂又好，就多咗好多啲保安人員咧就來回巡邏啊咁樣。咁講真咧，就真係我覺得我會成個人就係覺得安心咗嘅，覺得安全咗嘅，即係有咩事咧，係應該好快就會有警察啊或者係保安啊咁咧，就已經係嚟到現場幫手咯。同埋之前都已經睇到咧，台北市啦就已經有好多嗰啲演習啊、危機處理啊、醫護點樣去演習啊、警察點樣部署啊，即係同埋咧又話會喺現場就會發一啲咩細胞信息啊，手機度即時都俾喺捷運站或者係嗰附近嗰一帶嘅人，或者有啲咩危險事件啊，得到呢個資訊咁樣。咁我覺得台灣就係有呢樣嘢好嘅，每次發現到咧有啲乜嘢嘅危機啦，咁佢哋咧就會真係會去認真咁樣去面對，去練習，去準備呢個應變。萬一再有呢啲事發生嘅時候咧，咁會有一個更好嘅、更有效率嘅去面對同埋解決呢個問題咁樣咯。咁所以我都覺得係好欣賞嘅。咁但係我就好希望咧，即係啲傳媒咧就唔好再鋪天蓋地咁樣咧去報導嗰個人犯案嘅人究竟有咩心理啊、咩心態，即係呢啲咧我哋一般人咧唔使知咁多住啦。我哋反而咧希望咧一有呢啲事情發生之後咧，你鋪天蓋地咁樣咧教我哋點樣逃生啊，教我哋咧應該點應對啊，即係應該係不停咁教育咧所有嘅人。你遇到咁嘅情況嘅時候，你第一時間做啲乜嘢？咁走為上着啊、報警啊呢啲咁都係啱㗎啦，係咪？咁但係現場其實如果真係冇得走啦，有好多人啦，咁究竟我哋仲可以做啲乜嘢咧？咁我有時都喺度諗喎，喂，其實如果一個人即係大家觀察啦，如果佢一個人拎住把刀嘅，喂，周圍都好多個男人咁計啦嚇，身材又比佢高大嘅咁樣，假設係咁啦，喂，佢一個人啫，我10個人，一人揦住把遮嚇，你打佢個頭啦，我打佢隻腳啦，係咪啊？我打佢囉柚啦，一拳就打到鼻屎都飆埋出嚟啦，係咪啊？真係啦！但係我又覺得我又明喎，因為如果你突然間貿然一個人衝出去，其實係會有危險啊嘛。咁大家可唔可以打個暗號啊？即係大家如果啲男士們或者係有能力啲嘅女士們都好啦，係咪？即係如果附近已經望到有個咁嘅情況啦，大家走無可走嘅時候，喂，大家真係驚喎，一個人自己衝出嚟，有咩事又轉移目標喺我度，係咪？咁你咪俾個手勢，可能係一個 OK， 喂，你得唔得都 OK， 或者係有個 OK 嘅手勢，大家舉起手 OK， 有10幾個人都舉手 OK 嘅時候，就齊衝過去，或者係 OK 完之後就3、2、1就一齊衝咁樣咧，或者5、4、3、2、1咁樣一齊衝咁樣，咁一人揼佢一邊嘅話，咁都好啲啦啩，係咪啊？即係我真係覺得有陣時就係唔想落單，亦都唔想俾佢成為一個下一個集中襲擊嘅對象啊嘛。咁可以點解決咧？係嘛？即係當然啦，我哋呢啲即係冇受過啲乜嘢即係專業訓練啊，咁可能都係有危險。咁但係係好希望可以減少個危險，減到最低咯。咁唔知啊，大家你哋覺得有啲乜嘢即係現場可以做嘅做啲乜咧？即係我真係覺得係有嗰啲滅火器嘅，咁啊立滅火器啦，係咪？有遮就立遮啦，總之有個水樽嘅咁就水樽啦，係咪？有包米嘅都一嘢拎住啦，係咪？總之就乜嘢都要諗咯，即係我覺得
唔可以喺度呆滯啊，或者係即係等死噶嘛。有陣時咧就見到又有一條片啊，咁咧就係咧喺個超商咁樣嘅，就嗰個客人可能唔知話問個員工啲乜嘢啦，結果就問唔到啦，就話叫經理啦。結果咧嗰個人咧就可能態度麻麻地啊，就揾唔到經理咁樣啦。咁然後嗰個客人咧就打嗰個即係店員喎。咁然後咧打嘅過程裏邊咧就有個女士就好好嘅咁就行出嚟，咁佢就一路講啦。不要打人，不要打人，你為什麼要打人？咁係好溫柔，亦都好堅定。咁當然係好啱嘅。跟住打人嗰個人咧，又真係會話咩？我叫他找經理，他沒有找經理出來。跟住咧，嗰個女士就話咩？沒有叫經理來，也不能打人，也不可以打人。咁佢咧就一路咁樣重複呢一句，好堅定。咁但係都好溫柔下嘅，所以有陣時咧我都唔知，即係咪台灣咧嗰個氣氛咧就係咁舒壓啊，咁溫柔啊！我真係諗緊，如果香港嗰啲停手啊咁樣係嘛，真係好緊張噶嘛，就好大聲噶嘛，不論男女都係一定會，可能個廣東話又比較即係惡啲啊咁樣，就一定會轟翻轉頭好大聲噶。咁所以咧我唔知啊，即係咪即係台灣人比較溫柔少少咧？好似咧，就算走難咧，都走得溫柔過人、禮讓過人嘅，我都覺得。唉，講到好激動添。飲翻啖水。嗱，有先至唔會咁好嘅，俾我抱咁耐，係咪先？咁而家係真係多咗咧，好似成日都見到唔同嘅捷運站咧，就會有一啲唔同嘅奇怪人啊，做出一啲奇怪事啊，咁樣咯，即係係會變咗，即係日常市民就會係搭捷運咧有少少心理壓力嘅。咁但係咧我覺得即係咁，我哋又唔可以話因為咁啊唔出街㗎，係咪？唔搭捷運又唔得㗎。咁所以即係大家就係提高警覺，同埋我覺得有咩事嘅時候要識得去盡量應對咁樣咯，就唔好企喺度發呆咯。即係早啲有個心理準備，諗住點樣去應對。咁所以我之前就會去參加嗰啲即係嗰啲工作坊嚇，學下點樣去應對啦嚇，即係學下點樣自己保護自己啊嚇，點樣用辣椒水啊，即係嗰陣時有學下呢啲嘢咯。最後咧就好想向捨己為人、見義勇為嘅余家創先生咁咧向佢致敬。咁而家咧喺台北捷運站咧嗰度有一個通道通去 M8 嗰個出口位置咧，到牆嗰度有一個紀念碑嘅。咁咧喺度都好即係向一個英雄致敬。開心、傷心、緊張都要過日子嘅。咁我就會選擇用開心去面對每一日。你咁聰明，你都識揀啦。今天分享到這裡了，下期再見，拜拜。超可愛呢隻貓，我覺得設計者真係好叻啊！稱起奶油嘅時候就係咁嘅感覺噶啦，好大個肚。或許會有人會覺得我很失敗，可是有盡力就好了。今天分享到這裡了，下期再見，拜拜。